咁咧，我哋就望一望翻啦，23、24年。咁咧，23、24年嘅時候咧，其實就已經好近我哋即係啱啱最近，即係同上年啫，係咪？我冇記錯，23、24係上年。咁好啦，咁我哋做啲咩嘢咧？咁第一件事啦，你就會發現咧，而家今日 A2 咧，Sam 2 A2，咁一條 shortcut 嚟嘅。跟住題目咧問嘅時候咧，佢就佢第一件事 ，OK，佢而家咧叫你揾呢個 characteristics of 個 polynomial of A。咁咧好視乎於大家咧條題目咧係講你有冇做開 past paper 嘅，我話俾你知 ，OK？如果咧你冇做開 past paper 嘅話咧，OK 得唔得？你係會死緊，因為其實睇落你根本上就唔知佢問咩叫做 characteristics，即係其實連個問題問緊乜嘢嘢你都唔知 ，OK？咁其實 characteristics 係啲咩咧？咁你記住啦，呢個咧即係如果上堂 skip 咗嘅同學啦，即係我知道禮拜四可能大家唔得閒啦。OK，咁咧你就記住啦，個 characteristics 咧其實係講緊咧個 characteristics 其實正只係講緊個 determinant A 減 lambda I 等於啲乜？嗱，記住咧唔係 put 佢等於零嘅，佢只係叫你揾個 determinant A 減 lambda I 啫，呢個就叫 characteristics 啦。咁你就話點解嘅？冇得解嘅，名嚟嘅啫，係咪先？得唔得 ？OK，名嚟嘅就係冇得解嘅，即係我哋唔好將件事諗到乜都要有得解先，得唔得？名嚟嘅啫，千祈唔好諗有啲咩有得解。OK，我唔係太覺得所有嘢都有得解嘅，好冇？名嚟嘅咋，名嚟嘅，你記住啦，唔好執着，得唔得 ？OK，名嚟啫，佢話係咁，你係咁咯，好冇？得唔得 ？OK，咁所以咧就係咁啫。咁好啦，咁你就之後啦，咁之後要做啲咩啊？跟住。咁我跟住咧做嘅過程之中咧，其實就係佢俾2分你，其實真係送分優惠嘅。咁佢咧做啲咩咧？就叫你將5減 lambda 同-1、-4同5減 lambda 嘅 determinant 嚟計一次。OK， 可唔可以？得唔得？嗱，就咁計一次。OK。咁你咧就話啦，咁跟住咧嗱，因為咧其實咧我上堂都係咁講嘅，其實有2個想法嘅。咁點解我話有2個想法咧？個想法一係啲乜嘢嘢咧？個想法啦 ，OK，第一，因為今日咧佢2乘2嘅，佢2乘2嘅，得唔得 ？OK，咁咧你2乘2嘅話咧，其實講真一句，抽唔抽 common factor 都冇所謂啦，因為你爆開佢，搞到佢一嚿，因為話泡咁先算啦，就咁炸開佢，佢之後都係變做 square 啫嘛。我冇 OK 啊，得唔得？咁所以咧，你咪由得佢就咁爆落去，就咁衝咯。嗱，我就會覺得就咁衝落去就算數噶啦。咁所以我就會就咁爆嘅，咁就會變成5減 lambda square 減-1乘-4。我冇 OK，可唔可以？咁其實就係咁嘅啫。咁跟住之後咧，其實剩低嘅就只係你將呢件事爆開佢。咁而嗰2分嘅期望係啲乜咧？你只需要答到叫 lambda square 減10。lambda square 減10 lambda 加21，咁就攞2分嘅。嗱，唔使揾 root 㗎，係應該話咁講。A part 冇要求過你揾 root 住，得唔得 ？OK， 可唔可以 ？A part 冇要求過你揾 root 住 ，OK， 可唔可以？嗱，就係咁啦。咁所以咧冇要求過你揾 root 住嘅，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遇到嘅情況。OK 啦，係咪？咁好啦，咁跟住啦，下邊啦就第2 part 啦，就正式開始做啦。我要揾個 eigenvalue 同 eigenvector，咁個 eigenvalue 同 eigenvector 咧就開始慢慢正確地 ，OK 得唔得？慢慢開始逐步嚟啦 ，OK 得唔得？嗱，咁個 eigenvalue 同 eigenvector 咧就喺呢一個位慢慢開始嘅，咁所以咧就會成為其實只不過你屈上邊揾咗 eigenvalue 先喎 ，lambda square 減10 lambda加21等於0。咁好啦，咁即係你篤機啦。咁你哋每個計數機都估實有 formula 啦，係咪先？即係你唔好同我講你哋冇 formula 啩。咁件事我又覺得有啲唔開心，真係冇理由啫。你呃我咩？得唔得 ？OK。咁所以呢件事就實有嘅。咁好啦，咁跟住啦，下一步係啲咩咧？咁就應該篤出嚟嘅。咁你篤完出嚟之後咧，應該就會發現咧，lambda 咧就2個數。咁 lambda 1就叫3 ，lambda 2就叫做7咁先算啦。嗱，咁呢2個咧就只不過係我篤機篤出嚟嘅答案嘅啫。咁你咧就話4分，咁有幾分啊？我估篤晒有1分啩，得唔得？即係我估有1分啩，係啊，即係我唔覺得會有啲咩好特別嘅嘢嘅，我估啫，應該有1分嘅，得唔得 ？OK，咁好啦，我哋繼續再睇下發生啲咩事啦。咁跟住再做落去嘅時候係啲咩嘢咧？咁我哋再繼續咯 ，OK， 下一步啦。OK， 跟住咧我哋就嘗試啦。佢下面要去揾翻支 eigenvector corresponding vector。咁你記住揾 corresponding vector 嘅時候咧，要分 case 嘅。
嗱，當 lambda one case one lambda one 等於3嘅時候係啲乜嘢嘢？OK，lambda one 等於3咧，即係如果大家咧miss 咗上堂啦，或者唔係太熟啦，咁你記住其實攞翻個 A，仲係 A 減 lambda，所以第一個數咧就變做5減3，負1冇變，負4冇變，同5減3，跟住寫做00咁嘅樣，跟住寫做00咁嘅樣，好唔 OK？可唔可以跟住寫做00咁嘅樣？OK，可唔可以？咁好啦，跟住寫完00咁嘅樣之後，咁點算咧？我哋再繼續攞嘛，OK？咁跟住之後咧，我哋咧就開始做即係化簡先啦，唔好意思，2啦、負4啦、負1啦、2啦、00，跟住咧你就開始做 wall operation 嗱，做 wall operation。咁你個目標做 wall operation 做到係點咧？OK，就係做到咧目標鏟落去啦，係咪？你咧應該如無意外咧，嗱聽清楚先，要咁講嘅，如無意外 ，OK，得唔得？咁當然啦，除非你見到 special case 啦，咁但係咁多年以嚟 special case 都係見過一次咁大把嘅啫，得唔得 ？OK，咁所以就唔使好擔心個 special case 嘅，只要咧你見唔到係 special case 咧，你應該可以好順利咧將佢化簡做 wall operation 嘅。得唔得 ？OK，咁個 wall operation 係啲咩咧？就記住乖乖地用翻之前講嘅 concept 嘅啫，得唔得？呢一個咧都仲係1，咁呢個叫負1 over 2同0，咁跟住負4同埋20，咁繼續啦。好，下一步再嚟啦，下邊啦，係咪其實可以將佢哋互相殺死啊？咁應該都見到㗎啦。咁我哋只不過係將 row 2加4倍 row 1抌翻入 row 2。OK，咁咧你就又唔好叫一定嘅，不如咁講啦，9乘9咧，9乘9啊，你就會見到咧最底嗰行會變晒0嘅，9乘9啊，最底嗰行會變晒0噶啦，有冇問題 ？OK，9乘9最底嗰行變晒0 ，OK 可唔可以？咁好啦，as a result 咁變成點啦？咁 OK 咯，咁咧我哋咧就會可以寫啦。咁我哋咧就知道啦，用翻之前 many solution 嘅想法，今日咧我哋就會叻所謂嘅 x2等於 t。咁所以 x1係咪就會等於1 over 2t？ 有冇問題？咁好啦，咁你就諗之後點啊？咁我哋咧就排翻出嚟寫我哋嘅所有嘢啦。OK，咁咧我哋就會變成為我哋知 eigenvector，我哋俾個名佢，我哋叫 V1啦。先寫翻 x1嘅數1 over 2t，第二個叫做 t。所以今日 V1 嗰支 eigenvector 咧，我哋就可以叫做1 over 2同1啦。咁咧，其實咧，我今次咧 t 係一個數嚟噶嘛，你 put 乜都得噶嘛。OK，t 係一個數，你今日 put 乜嘢嘢都可以嘅，有冇問題 ？OK，可唔可以 put 乜都得嘅？可唔可以？得唔得 ？OK，有冇問題 ？put 乜都可以。OK，乜都可以嘅。咁所以 as a result，今日你 put t 都係1，你咪得出呢個咯。咁有啲同學咧唔中意嘅，應該話有啲 lecturer 唔中意嘅。啲 eigenvector 咧，佢唔中意見到有份數，佢可以揀佢叫做1同2都得嘅，個數 OK。嗱，記住兩個都得嘅，因為 t 係一個 constant，咁你唔好玩嘢啦嚇，你係咁同我 put 0咁玩晒啦，係咪先？咁0同0咁 meaningless 嘅嘢，咁我哋唔做啦。咁其實都可以係一個 solution 嚟嘅，有冇問題？O 唔 OK？得唔得 ？OK，咁就咁啦。咁所以我哋就可以揾到第一支 vector。咁睇清楚題目嗱，即係長氣啲講句，過往啲 past paper 咧，有啲好黑人憎嘅嘢發生嘅，例如有啲咧會好黑人憎咁線你嘅，例如咧佢叫你揾嘅唔係 eigenvector，係揾支 unit 嘅 eigenvector。O 唔 OK？明唔明啊？揾支 unit eigenvector 咁都得嘅喎，係咪啊？咁所以咧嗰啲位咧就自己小心啲，得唔得？咁就睇清楚人哋有冇講到要求係個 unit 嘅 eigenvector 定係就咁嘅 eigenvector。OK，可唔可以？咁所以呢個位係有個 consideration 啫。咁如果解決到，咁我諗應該問題唔太大嘅，好冇？咁 OK 啦，係咪？得唔得？咁好啦，咁跟住咯，我哋咧就重複件事就再做一次，咁就 case 2。咁就 lambda 2咧，咁就應該如無意外等於7。咁其實冇嘢噶啦，咁即係變成5減7負1負4 5減7 0 0。咁其實你就應該變咗做負2負1負4負2 0 0。咁你今日明顯見到其實佢哋一樣噶啦，係咪？咁所以咧，你就自己乖乖地就可以寫做負1負1 over 2 0 0 0 0，完成咗你人生神聖嘅任務。咁好啦，咁之後
你都知道如無意外同上邊一樣，哎呀呀呀！我而家就叻 x2等於 t，咁所以 x1就會等於-1/2t，咁所以我就知道 v2嗰支 vector 就叫-1/2同埋1。你唔中意嘅，我話將佢寫做叫做-1或者2。咁呢兩個都係我哋嘅 V2 嘅選擇，有冇問題？得唔得？嗱，做完噶咯，可唔可以啊？咁咧，其實就有4分啦。即係其實我覺得啊，personally，只要個阿 Sir 唔係出得好過分，係啊，佢出嘅，因為都係我都係睇翻 past paper 同大家好似補習老師咁樣精讀嘅啫。咁其實佢 section A 咧，多數出嘅咧都係2乘2。係啊，咁所以其實呢幾分咧就應該叫做簡單嘅，即係我唔知道大家讀書嘅時候係求合格定求啲咩啦。即係如果你只係以求合格作為你人生基本嘅目標嘅話咧，咁應該就唔太困難嘅，係咪先？公道啊，係咪先？你話波啲咁樣求合格都有問題，咁就好似有啲難過啊，係咪先？得唔得？OK，咁所以我覺得係可以接受嘅，好冇？得唔得？咁好咯，咁完成咯，可以啦，係咪？好，3、2、1，抄完未？1、2、3、5，好啦，完成啦。咁好啦，咁完成咗呢件事啦，咁跟住咧，其實咧。就實質咧就到下邊啦。OK，第3部分咧，佢要做啲咩咧？咁俾我拆咗先啦，因為我冇位啦。咁佢跟住之後咧，其實咧，頭先我寫低我有幾樣嘢先，我先有咗 Lam1、Lam2，咁跟住之後咧，我就再寫埋咧，我有2支 vector 啦。V1 嗰支我就用整數啦，我姑且叫1、2啦。V2嗰支咧就叫-1同2。OK，咁好啦，咁跟住之後咧，下邊就叫你寫啦，揾個 P 同埋 B。OK，咁咧呢個咧就完完全全係同你哋 lecture notes 一模一樣嘅做法嚟嘅，得唔得？呢個真心講句就同 lecture notes 一模一樣噶啦，咁就冇特別嘢發生，我就覺得一定可以做到嘅，得唔得？咁點解我話一定可以做到咧？因為其實佢個所謂嘅 P 同埋 D 咧，咁你只要記得個名，咁佢叫得做 D 係點解咧？所謂嘅 diagonal matrix。OK，所謂嘅diagonal matrix，咁 diagonal matrix 同 P 咧各自點 set up 嘅咧？咁佢只係2分嘅啫，咁你就記住啦。P 同 D 咧係一對嘅，係送俾你嘅禮物嚟嘅。OK，咁先講啦，P 先。P 係啲咩咧 ？P 就係而家你擺落去嘅 vector V1、V2。嗱，記住 V1、V2。如果你擺嘅係 V1、V2，咁diagonal matrix 就係 lambda1 0 0同 lambda2。lambda1 0同0同 lambda2 有冇問題？嗱，OK，可唔可以？嗱，咁咧我哋就會見到咧成件事個規矩噶啦，得唔得？OK，守規矩啫，可唔可以？得唔得？嗱，咁好啦，咁如果呢個係規矩，咁點算啊？咁其實我 put 個數入去俾你睇下啦，好唔好啊？得唔得？OK，咁大家見到件事，喂，冇咁擔憂啊。咁其實咧，第一個啦，V1 係啲咩？嗱，你好簡單嘅做，你只係將 V1 拆咗去 V1 啊嘛，V2 拆咗啦，V1 咪抄1同2咯，V2 咪-1同2咯。好啦，我打緊個 matrix 喎，lambda1 同 lambda2 喎，咁你即係將 lambda1 replace 上去咯，咁所以叫做3同叫做7。咁咧上次咧都有交代過㗎啦，咁你記住啦，你有啲同學好中意包個頸問個問題嘅，我倒轉寫得唔得？倒轉寫。咁就記住啦，佢哋一對嘅，一 pair 嘅。如果啊，你玩嘢，你個diagonal matrix 你寫咗 lambda2、lambda1 0 0嘅話，咁個 P 咧就要寫做 V2、V1 啦。明唔明？得唔得 ？OK，所以咧個重點唔係你想唔想點寫。OK，即係你哋就會問噶嘛，咁我個 lambda1 同你個 lambda1 唔一樣得唔得？咁梗係得啦。咁但係你記住啦，總之 lambda1 同 lambda2，總之一個寫先，你第二個就跟住唔該同我一模一樣寫翻一模嘅情況，得唔得？咁你咧就會可以清楚啲同明白成件事發生啲咩事，有冇問題？可唔可以 ？OK，得唔得？咁大致上都理解呢件事啦，好冇 ？OK，咁好啦，咁之後再嚟咯，咁完成咗啦，個 P 同 D 送嘅。咁你咧就如無意外攞到2分。咁好啦，跟住咧佢就話啦 ，OK，hence find the eigenvalue and corresponding vector of A inverse。咦，今次呢3分咧就係過往我哋冇做過嘅啲 past paper，真係冇做過嘅 past paper，得唔得？你話吓，咁點解會突然間有啲我哋冇做過嘅嘢嘅咧？得唔得？咁呢個咧就要考下你哋少少1069嘅知識嘅。好。我先由呢嚿嘢開始，佢係咪
A 咧就等於 PDP inverse 啊，贊唔贊成 ？OK 可唔可以 ？OK 可以啊，係咪？嗱 OK，咁所以啦，應該好合理地 A inverse 係咪就等於 PDP inverse 嘅 inverse 咯？OK 可唔可以？有冇問題？OK 有冇問題？得唔得？嗱，我冇做特別嘢啊，咁佢 inverse 啊嘛，咁佢嗰嚿嘢啊嘛，咁佢咪一模一樣，我咪照寫咯，得唔得？可唔可以？OK 啊，合理啊，係咪先？好合理啊呢件事，嗱，我覺得好合理㗎，好 reasonable 㗎。OK，咁冇啦，咁之後咧，阿 Sir 咁點算啊？嗱，呢3分咧，我就覺得咧有少少蝦同學仔嘅，即係點解我話用個字係蝦同學仔咧？咁有啲同學過往讀咗1069嘅嗰啲，咁就梗係 OK 啦，係咪先？咁不過根據我經驗，你哋就算過往讀咗1069，其實都還晒㗎啦，都唔記得咗成件事㗎啦。OK，咁咧其實喺呢度要用啲咩咧？佢呢度咧就用咗一個 properties 啊，係啊，你記唔記得咧？當3個 matrix 相乘嘅時候，take inverse 咧會變成啲乜？OK，咁咧係啊，我哋就要知道佢哋中間個 corresponding 嘅關係嘅，得唔得？OK，你咧就一定要將呢嚿嘢識得將佢拆開，可唔可以？OK，咁你咧就會變成為咧將呢嚿嘢咧就會轉化咧就會成為咗 P D inverse 嘅 P inverse。嗱，就係咁嘅啫，得唔得 ？OK，可唔可以？就係咁嘅啫。咁當然啦，中間嗰啲 details 嘅嘢咧，全部就喺1069咧嗰啲咁嘅 material 度嘅，得唔得？OK，咁如果要嘅話咧，咁我哋之後再睇下，我哋再 cover 翻啦。咁咧，你就會發現咧，佢今日原來講到尾，只不過想叫你揾翻 P，你有啦，頭先嘅1、2負1、2啦。咁跟住 D inverse，OK，咁你咪陣間自己揾 D inverse 咯，3007嘅 inverse。再乘翻你原本嗰個 P 嘅 inverse 落去，咁咧佢後邊呢橛咧就真係純考你哋去記 equation 同背 equation 啦。咁你嗰個位咧你要記得翻熟少少，OK 得唔得？咁但係都幫大家啦。如果一個2×2嘅 matrix，OK， 2×2嘅 matrix 去揾 inverse 咧，其實就相對簡單嘅。如果個 matrix 叫做 A、B、C、D 咁先算啦，個 inverse 就係等於1/over 佢嘅 determinant，OK 得唔得？跟住之後咧，剩低嘅係咩咧？就 A 同 B 對調，OK，跟住咧 B 同 C keep 原位，但係送翻個符號俾佢，可唔可以 ？B 同 C keep 原位，但係就送翻個符號俾佢。可唔 OK？可唔可以？得唔得？咁所以大致上就係咁嘅啫。咁所以應該如無意外咧，大家背翻嘅所有嘢咧，咁就應該呢嚿咧就可以揾到大概1/300 1/7到啦。咁呢嚿就應該係1/2 1/4負1/2同1/4咁啦。咁你咧就可以揾得翻 corresponding 個 A inverse 嘅答案係幾多 ？OK，可唔可以啊？得唔得？就係咁。咁所以咧，其實件事幾古靈精怪嘅。呢3分問落去嘅嘢咧，就唔係啲過往見開好正路。係啊，咁我就話咁多年嘅 past paper 咧 ，OK 就係咁呢一個啦，得唔得？可唔可以？就係咁啦。咁所以呢個係個特別啦，OK 可唔可以？咁我陣間我揾一揾翻1069份碌鎖之後，先再同你溫翻呢個 properties，OK？咁我講埋 part B 先。咁好啦，完咗㗎啦 part A。咁好啦，到 part B 嘅時候咧，咁咧就而家咧佢叫你 show 啦，今日俾咗 A V1、V2、V3 3支 vector 你，跟住叫你 show 咧呢3支 vector 咧係 independent。OK，show 呢3支 vector 係 independent，咁咧你就要記得咧，我成日同你講啦，唔係 A 唔係3支 V1、V2 係 independent 2分，V1、V2 係唔係 independent 咧？你就望一望先。咁你其實今日咧就超易做嘅，你只需要計一次咧個 determinant。咁你計完個 determinant 啦，3、2、6啦，咁加2啦，咁就等於8啦。咁所以你就記緊要就佢唔等於0。佢唔等於0咧，就可以講佢 independent 嘅啦，完成嘅啦。嗱咁呢2分咧，又係啲我覺得叫順利簡單送俾你嘅事嚟嘅，得唔得 ？OK， 唔應該複雜嘅，呢個齋送嘅啫，可唔可以？齋送啦 ，OK， 呢件事應該可以接受啊，係咪？得唔得？冇啦，咁你就話啦，咁跟住下邊第2 part 咧，第2 part 咧就上次咧都講過嘅，叫你揾下將 V3 in terms of 唔知幾多個 V1 加唔知幾多個 V2 啊嘛。咁我成日就話咧，
佢俾得你做咧，應該就唔會懟爆你哋嘅，應該件事就合理嘅。OK， 幾多個嗱？因為佢 linear combination 嚟噶嘛，咁所以咧其實咧你亂撞都撞到噶啦。你望住呢個數係16啊嘛，係咪先？咁嗱估咋嗱？我齋估㗎咋，係咪先？3乘幾多會大過16啊？咁3、6、1、18啦，咁我梗係乘大6倍啦。咁你點解啊？咁你18減2咪等於16咯，係咪先？6、3、1、18啊嘛，18減2咪等於16咯。嗱，我證明咗下邊係啱。咁證明下邊係啱咧，就再證明埋上邊先。OK， 得唔得？可唔可以啊？喂，咁上邊嘅時候6加2，8同唔啱喎，得唔得？咁尷尬嘅呢件事，咁佢就唔啱喎，得唔得？可唔可以？咁你唯有咧就再試下一嚿。O 唔 OK 啊？得唔得？咁呢啲咧，其實有一啲我哋叫做去試嘅又得。OK，咁當然咧就話啦，咁如果佢出到好乞人憎，OK，佢我係 V2係3啊嘛，我冇錯係，得唔得？咁佢咁點算啊？咁你記住咧，到最後咧絕路咧試唔到啦。咁好似頭先咁落咗啦，係咪先？得唔得？試唔到啦，咁點？咁你咧就記住啦，唔好嘥時間。2分咧就千祈唔好嘥時間，將佢寫做 V1。V2 4同16得唔得 ？OK， 咁你跟住做 row operation solve 咗佢。咁咧你 solve 咗佢 row operation 咧，用翻過往嘅招數啦。大家做得嚟啦。OK， 我信大家做到啦。咁所以變咗1 over 2 2負2 3同16。OK， 咁跟住之後再做下一個 step。咁我諗你哋應該都唔會太過反感。咁就會變成 row 2加2個 row 1抌翻入去 row 2 1 over 2，係啊，同埋2，咁加完之後呢個變0，跟住加3加1係等於4，跟住加16加4係20。OK， 可唔可以？咁跟住之後我估應該都順利啦。咁1 over 2 2，咁呢個就變咗0 1 5。OK， 咁所以咧你就應該好快咧，就憑呢個 result 就知㗎啦。今日你知道，原來 x2等於5。當 x2等於5嘅時候，擺翻 x1 加1 over 2乘5等於2。咁所以 x1 就會等於2減5 over 2。咁所以就會等於負1 over 2咯。咁所以原來我哋成個 combination 就係等於 V3 就等於負1 over 2個 V1 加5個 V2。嗱，做呢啲就咁瀟灑嘅啫。咁總之個底線就係個底線啊。OK， 我哋做落去，如果一眼望到，咁咪望到咯，係咪先？如果望唔到嘅情況，得唔得？好似頭先咁，我攞咗啦，得唔得？咁點算啊？咁就直接衝落去做 row operation。一個2乘2嘅 row operation 應該係可以 handle 到嘅事嚟嘅。有冇問題？好，就係咁。咁好啦，跟住咧，好啦，咁我咧就揾緊咧 ，at the same time 其實我揾緊你哋1069嘅 notes。係啦，我想 ensure 咧，你哋係有學過嗰堆死人 matrix 嘅 background 嘅。1分鐘。好，先講有冇其他特別大問題？冇啊嘛，係咪？係啦，你哋咧，如果去睇翻你哋1069嘅 notes 咧，咁你哋其實有個 properties 頭先用咗嘅啫，就係 A、B 嘅 inverse 咧係等於 B inverse 乘 A inverse，佢哋可以倒轉嘅啫。係啊，咁所以其實就用咗個 properties 就會得出頭先個答案，所以其實係唯獨係用咗呢個咯。OK， 可唔可以啊？咁就係呢個啫。咁純粹想提一提翻大家，可唔 OK？得唔得？係呢一個啫，有冇問題 ？OK， 就係咁啦。OK， 有冇問題？得唔得？可以喎。OK，any questions？咁好啦，冇問題嘅話，咁繼續推落去咯。嗱，2324年 Sem 2。嗱，2324年 Sem 2咧，去到 B1咧就成為咗一條 long grad。今次條 long grad 係一個3乘3嘅 long grad。OK， 3乘3嘅long grad。